今日又嚟一部奔馳嘅 S400油電混合改純油。油電改純油嘅車呢，我哋已經做咗好多。咁今日點解又要講呢部車呢？因為呢部車係專登從四川嘅成都開過嚟呢度，將佢呢部奔馳嘅 S400改成純油，同埋呢做一個全車嘅整備。呢部呢係2011年嘅奔馳 S400。咁車主呢，佢話佢部車呢都係由於呢個油電混合嘅系統呢經常發生故障，所以呢，佢係好想將佢改成純油。但係呢，佢又擔心改完之後，咁會唔會話審啊或者嗰樣嘢？會唔會係屬於改裝，同埋對個發動機嘅性能有冇啲咩影響呢？帶住呢個問題呢，我今日就詳細去講解一下。首先呢，呢款奔馳 S400嘅油電混合系統問題真係好多，例如呢個電池好容易會損壞，仲有呢個逆變器呢亦都會時不時出現故障，就連呢個冷氣泵都會經常罷工。所以我哋好多呢款奔馳 S400油電混合嘅車主呢，最後都係將佢改成純油。究竟改純油係要做啲咩呢？其實呢個改純油嘅過程呢，只係將呢個電池拆除，同埋呢將原先呢個由電池線圈嘅啟動方式改成呢個汽油發動機嘅啟動馬達。咁仲有呢個經常罷工嘅冷氣泵呢，都由電驅動改成皮帶輪驅動。仲有電器部分，呢個逆變器亦都唔要啦。我哋會裝個電控元件，將佢原來油電混合系統係變成純油工作系統。其實呢，油電混合改純油已經係相當成熟，我哋呢已經做咗不下幾十台。但係呢個更換嘅過程亦都有好多嘢要注意。舉個簡單嘅例子，就好似呢個齒輪，亦都有好多唔同規格。如果呢個齒輪太薄嘅話，咁樣啟動嘅時候，好容易會發出一啲生嘅聲音。除咗品控，施工過程嘅細節都好重要。就簡單到好似呢條冷氣管，你喺安裝之前係絕對唔能夠打開呢個蓋。如果唔係呢，到時走隻曱甴入去，裝好晒之後，冷氣唔製冷，咁就麻煩啦。我維修奔馳25年嘅彭 Sir，幫你慳錢整奔馳。